晨，早晨，係咪有新朋友啊？係咪有新朋友啊？幫下我好嘛？隔離前後左右嗰啲，你見到新朋友睇一睇我好嘛？係，可唔可以俾我認識下？係咪有新朋友定舊朋友新朋友？舊朋友新認識。有冇人認識舊朋友啊？定係我唔認識啊？你認識？唔識 ，OK。咁不如介紹下阿曉南，係咯，講講聽。點稱呼啊？哦，梁燕，哦。唔好意思，我認唔到，大個咗。哦，好啊，好啊，歡迎你，歡迎你，歡迎你。杭州呢番好相好嘛 ，send 俾芝姐姐，唔好放飛機喎，好啊，好開心，我哋祈禱啊嘛，真係，好，我哋祈禱，你知道嘛？我。講我屋企人啲嘢點講啦？有一段時間我其中一個屋企人啦，唔講邊個啦。咁我認識嘅一個人啦，係嗰個屋企人認識嘅一個人。咁佢有一段時間揾嘢做，咁就去揸巴士啊。咁咧跟住揸咗一段時間裏邊咧就冇做啦，冇揸巴士啦。咁啊，佢當時講話揸唔做嘅原因咧。係話好大壓力㗎，你明唔明白呢個職業嘅壓力來自邊度啊？係啊，因為你一個人決定咗成車人嘅性命，係啦。咁我有少少咁嘅心情，因為其實嚟緊嘅30-40分鐘，我決定咗你喺度嘅狀態，所以你話有祈禱啊嘛。咁1-2分鐘你都話有祈禱，求主幫助我哋，亦都為你自己祈禱啊嘛。唔使兩個啦，1-2個，唔係1-2個，係。唔使兩個，你自己一個喺呢個位裏面去一齊開聲，我哋祈禱，我哋求主幫助我哋。多謝你喺雅各書咁講咧，佢話一切嘅美善嘅恩賜同埋各樣嘅獎賞都係從上頭而嚟，就係從眾光之父而嚟。喺嗰度咧冇轉動嘅影兒，亦都冇改變。父多謝你，你永遠唔會改變，所有嘅好嘅東西都係從你而嚟。求你今日祝福我哋每一個好似孩子一樣，我哋嚟到你面前去 receive， 去領受你俾我哋一切良善同埋賞賜。求你嘅聖靈嚟到開啟你嘅話語，俾我哋講嘅聽嘅，我哋一從被聖靈嘅感動。多謝你，奉耶穌名，咩？跟住好好好聽啊！咁個琴，你唔教我啲聲嚟啊？冇啊！真係好好聽，我好想講音樂。你俾15分鐘我可以練啲分鐘嘅崇拜。個琴好厚實啊，係咪？聽到琴好厚實啊，係唔一樣嘅，即係咁跟住，咁啊，吉他好好啦，即係吉他好好。個鼓樂音響都好好，咁好。主席感謝主。
我次次都係講其他嘢先，不如講經文先啦，《創世記》第2章1至3節，讀咗先啦，唔好理啲咩，讀咗先啦，一定有好嘢㗎聖經。創世記第2章1至3節，天地萬物都做齊了，一齊讀好嘛？1、2、3，嚟。天地萬物都做齊了，到第7日，神造物的工已經完畢，就在第7日歇了他一切的工，安息了。神賜福給第7日，定為聖日，因為在這日，神歇了他一切創造的工，就安息了。阿們，今日嘅題目咧叫做用神的眼光去睇成功，係啦，用神嘅眼光去睇成功。之前係網上流傳，通常有啲咩成功人士啊，例如係女仔就好靚啊，跟住又有個好好嘅男朋友啊，跟住又好有錢啊，跟住家底又好好啊。男仔就可能係唔知啊富二代啊，又係好有錢啊，跟住女朋友又係 model 啊咁上下。其實我哋喺我哋心裏面每一個嘅底蘊咧，其實都係想揾成功。我哋每一個都係想揾成功。老實實，如果你唔係成功嘅話，你人生咪好冇方向咯，你咪唔知自己做緊乜嘢咯。其實我哋每一個都想去揾成功。神擺成功喺我哋裏面咧，係一個我哋心裏面神擺落嘅渴慕嚟嘅。我哋冇辦法去悔改，唔要呢個渴慕。但係咧，求主幫助我哋，讓佢嘅眼光去睇乜嘢成功。我哋喺啱嘅地方揾成功。經文咁講，佢話天地萬物都做齊了，到咗第7日，神造物嘅工咧就完畢，就喺第7日歇了佢一切嘅工，就安息了。幫圈住安息了。你有冇弟兄姊妹？你睇過呢經文好多次㗎，但係咧，你有冇諗過神點解要安息啊？神點解要安息啊？神用6日去做完成個世界嘅天地萬物，然後第7日佢安息咗。問下宇希先，宇希你覺得神點解要安息啊？係鏡頭影到你嘅，聽到你把聲嘅啫。因為做咗好多嘢啊嘛，好攰啊馬神，好攰啊神。OK， 揾張梳化唞下先咁啊。俊賢啦，你通常有啲好好見解嘅。咩啊？循環。即係跑個精神之後就唔做嘢。OK， 即係都係攰得滯啦神。好，咁啊，真係神點樣要安息啊？咩啊？為咗我哋，哇，幾辛苦神喎都，我唔使㗎，為咗你㗎咋，我唔使食㗎，為你食㗎咋。阿嘉覺得咧？做完可以食到好正常嘅，你做完啲嘢你自己識㗎啦，唔使攰㗎，做完啲嘢咪做。OK， 好，跟住。應承神啦，好嘛？讀聖經諗多啲嘢。你讀完咯，到第7日，今日讀到創世記第2章咁樣，跟住讀聖經，造物工完了，到第7日叫他個安息了，咁讀完算。神點解要安息咧？如果你信嘅神係一個會攰嘅神，不如抌咗佢啦。咁冇用呢個神，神唔係攰，神唔會攰。聖經話保守以色列嘅，不打盹也不睡覺。如果你祈禱嘅時候，神啊救我唔得啊，攰啊，俾我瞓嗰陣先啦。呢個神我唔想信。神咧唔係因為攰所以佢休息，神係要第7日話俾我哋聽，佢已經 finish， 佢完成咗佢所做嘅工作。我中意頭先真亮講嘅就係佢立一個榜樣，以至到我哋都要學習休息，去享受佢已經做好嘅嘢。你應該有咁嘅經驗㗎。你翻到屋企，你嘅父母已經煮好晒所有嘅嘢，然後好想同你一齊去食餐飯，有一個關係，但係你就好忙咁樣，唔得，等我整埋啲嘢先，等我炒埋啲菜先，等我落埋啲蝦先，
神話，跟住你個爸爸媽媽話唔好啦，我已經煮好晒要嘅嘢啦，我已經 finish 咗啦，我做嘅工已經完成咗啦，你只要嚟到去享受同我嘅關係就得啦。舉個例子就好似耶穌請你食 buffet，唔知係佢煮定揾人煮，總之佢預備晒好所有嘅嘢，佢已經完結咗，而神就話佢要賜福呢一日定為聖日，因為神唔係攰所以安息，神係話佢已經完成咗所有嘅工作。係所有嘅工作，佢已經完成咗，以至到佢邀請我哋嚟到同佢有一個嘅相交。呢個就係基督信仰嘅開始，就係邊個做晒所有嘢啊？係神做晒所有嘢，而佢好驚我哋唔識得休息，佢好驚我哋忙得滯，佢好驚我哋繼續做嘢，佢好驚我哋喺佢嘅救恩之上再整色整水。所以佢立咗個榜樣，佢話我要定呢一日為聖日，以至到你學識一樣嘢就係唔好做嘢，唔好咁忙，唔好做嘢去享受我為咗你做嘅嘢。所以神話賜呢一日為第7日叫做聖日，聖日即係用我哋凡間嘅俗語就係結婚紀念日，係唔可以忘記嘅。你忘記係會得罪你另一半嘅，係啊，弟兄，第時你結咗婚嘅時候，請你唔好忘記你結婚紀念日。姊妹，第時結咗婚，請你唔好忘記，你都唔會忘記㗎啦。你都叮囑你嘅丈夫都唔好忘記結婚紀念日，亦都唔好忘記你身邊嗰人嘅生日。神話賜為聖日嘅意思，即係話呢個係我同你嘅結婚紀念日。你其他日子唔記得都好，但係唔好喺結婚紀念日唔記得咗呢一日啊！聖嘅意思即係神，英文叫做 take it personal， 神好 personal 去睇呢一日。其他嘅6日都算啦。但係呢一日係我同你結婚紀念日，你唔可以忘記。我淨係立咗個榜樣，好想你明白一樣嘢，你唔好做嘢，去享受我為你做咗嘅嘢。但係以色列人咧不斷嘅觸犯安息日。以西結書咁講，佢話咧：以色列卻在曠野裏面叛逆我，不順從我嘅律例，厭棄我嘅典章，大大嘅干犯我嘅安息日。上面嗰節經文出埃及記20章咧係講緊10誡，10誡有一個叫做不可犯安息日㗎嘛。你知唔知安息日唔係講緊星期日返崇拜，唔係。安息日係講緊你明白到神好看重同你嘅關係，而你要分一啲時間出嚟去同佢慶祝，所謂叫做結婚紀念日，即係話你同神嘅關係。但係以色列人卻係大大嘅干犯安息日。不如停下先啦，諗下。其實安息日唔係咁難守啫，因為安息日其實冇乜技巧啫嘛，叫你唔做嘢啫嘛。你想象下，如果你係其中一個以色列人，你點解會成日犯安息日咧？即係神好簡單，嗱6日我唔理你做啲乜嘢，第7日你咩都唔好做，享受我同你嘅關係。但係以色列人一路都係成個歷史裏面都係大大干犯安息日。你覺得點解？點解？講唔講？好想啲錢攞住啦！例如我打6日工，得6日嘅人工，咁打多一日有多日嘅 OT， 仲要喎，可能安息日嗰日返工係雙倍計嘅喎。即係而家好多工都係㗎嘛，初一打工係雙倍 double 㗎嘛。哇，多啲錢，你想多啲錢定少啲錢啊？多啲錢啊！仲有咧，點解會犯安息日嘅 ？Jeffrey 啊 ，Jeffrey， 你覺得？我冇任何諗法，幫下佢。點解會犯安息日嘅？當時嘅頭先阿嘉敏姐姐話。即係揾錢咯，掛住揾錢。真係有冇幫佢？咩啊？勤力的，勤力得滯。哦，勤力得滯。Oscar。
好靚啊！你條頭髮今日讚下你先。啊，真好，幫下佢。啲男仔比較靜嘛，女仔先。嘉怡，幫下佢哋。前面5個男仔都冇嘢講。你 OK 嘛？後浪啫嘛，開到聲下。點解講法我食嘅？哇，好！俾掌聲嘉怡，為咗自己嘅利益，係啊！唔好問以色列人啦，問下你自己啦。點解有時咁忙？喂，7日6日打機啦，第7日冇打嘛，好難㗎喎。因為我哋好多原因啦，可能我哋頭先講，我哋擔心啦。如果唔打到第7日工，咁我冇錢，咁點算啊？我好想講好一樣嘢啦，因為哇啲時間好寶貴喎，係嘛？時間好寶貴喎，成日唔做咁嘥晒啦，係咪？1/7嘅人生喎，我70年嘅啫喎，人生冇10年嘅咯喎，係咪？好慘嘅喎。但係以色列人不斷嘅觸犯安息日，求主幫助我哋。我近排祈禱裏面咧有一個字啊，筆記冇嘅，你可以寫低英文字，叫做 achievement addiction， 中文叫做成就成癮症。其實我哋每一個都有一個病叫做成就成癮症，即係我哋好想有成就，例如做學生嘅好想咧考試高分啦，係咪？其實學知識都唔係最看重嘅，就咁要讀到我想讀嘅大學啦，最好讀一個人哋羨慕嘅學科啦，最好咧就係咧新年嘅時候咧去分享嘅時候咧，可以同親戚朋友講，你心裏面咧其實坐得唔講嘢，你好想嘅親戚問你㗎，你問我啦，讀咗咩科？我冇讀醫啫嘛。邊間？好近，搭地鐵好近啊！而家開咗新地鐵站 Hong Kong U 啫嘛。但係如果你可能讀其他 U， 你即係你明啦，你可能唔想講，即係 degree， 你可能唔敢講，學士個副字好大聲。我哋都好想係有一個叫做成就嘅成癮症，我哋好追求呢個成就。我近排喺度回想我人生，你試想下你嘅人生，你死嘅時候你咩都冇做過，你覺得驚唔驚啊？你死嘅時候咩都冇做過，你冇做過好豐功偉績，冇做一個普普通通嘅人，一個普普通通嘅中學讀書，考個普普通通嘅 DSE， 攞啲普普通通嘅234都普普通通啦，係咪？即係讀一個普普通通嘅學位，打份普普通通嘅工，住一個普普通通嘅200尺嘅樓，普普通通咁樣過一個普普通通嘅生活，普普通通咁過一世。我近排喺度祈禱嘅時候咧，我發覺原來我作為一個服侍嘅人咧，其實我好驚我成世人咩都冇做過啊！死啦！我喺度數手指，哇！帶到啲要正式嚟講，我唔想提，跟住哇帶咗3年啦，3年都冇乜嘢喎，點解？即係有好多嘢好感恩嘅睇，哇！有冇啲嘢俾人睇啊？跟住年尾又做 appraisal 啦，牧師又問我啦，喂，你呢年服侍做咗啲咩啊？你攞出嚟俾佢睇啦，攞唔到噶嘛嗰啲嘢，我私底下見人嗰啲嘢係咪？我見阿 Ring 關心你，攞唔到一啲嘢噶嘛？有冇一啲哇奉獻心都多咗啊？我成日睇到奉獻，跟住每個禮拜奉獻，哎呀點解唔多咗奉獻啊？真係，跟住又要每個禮拜又同工開會咧，又問VU 今個禮拜奉獻幾多？跟住哎呀冇嘢俾人睇。跟住 VU 今日嘅數字跌咗，我個心又有咗一沉啦。上個禮拜前個禮拜少咗人，開堂工會心情都差啲。即係嗰個禮拜50幾60個人咧，我開堂會心情都好啲嘅。你仲唔講 VU 嘅人數嘅？講下啦，唔係多數。跟住即係我啲同工就唔好講名啦。啲同工就係話VU 近排人數多咗，我就話差唔多，穩步上升。因為我好驚，我冇成就，好驚，你會唔會咧？你會唔會咧？喺呢間公司10年咩都冇做過，升咗呢個職咩都冇做過，喺呢間學校咩都冇做過。但係咧，以賽亞書咁講，佢話：他們的地滿了偶像，講緊以色列人，他們敬拜手所做嘅。經文講緊偶像，偶像就係咩咧？就係用你嘅手
去建立你嘅嘢就叫偶像。我講多次，偶像就係用你嘅手去建立出嚟嘅嘢就係偶像。例如你攞嚿木頭，跟住喺度揼成一個叫做觀音咁嘅嘢，跟住你去拜佢，係咪好戇居啊？真係好戇居，非常戇居。但你諗下，你一手創立嘅事業，你期望喺神審判嘅日子嘅時候，你嘅事業可以拯救你；你一手創立嘅成就，你期望喺嗰個艱難嘅日子，你嘅成就幫咗你；你一手建立嘅學業，你期望嗰一日呢樣嘢會幫到你。其實你都係敬拜緊你手所建立嘅偶像。唔好敬拜手所做嘅偶像，呢樣嘢包括係我哋嘅成就、我哋嘅事。你揾嘅錢係咪你手所做嘅？你唔會真係整個錢出嚟啦，不過你揾翻嚟噶嘛。你用你嘅能力揾到你嘅錢翻嚟，然後你又會靠翻你自己手都揾到嘅錢，係咪好戇居？其實係好戇居，就等於你攞一個木出嚟，雕琢佢成為偶像，你拜佢向佢祈禱，偶像求你幫我，佢唔會幫到你，因為佢係喺你能力創造出嚟嘅嘢，佢嘅能力同你一樣。神點樣睇成功咧？有兩樣嘢，第一樣嘢咧係世俗睇成功咧係睇結果，而天國睇成功咧係看重過程。我括住係關係。近排我都有啲沮喪，當我諗起嗰啲嘢嘅時候，我有啲沮喪，我啲覺得點解咁？唔係按住我應該擺咗10成努力，有10成嘅結果噶嘛？跟住我喺度諗呢件事嘅時候，神就俾咗啲經文俾我，就係路加福音第10章第17到20節。不如我讀單數，你讀雙數好嘛？那70人歡歡喜喜地回來，說主啊，因為你的名，就是鬼也服了我們。1、2、3，耶穌對他們。1、2、3。耶穌對他們說：我曾看見撒旦從天上墜落，像閃電一樣。我已經給你們權柄，可以踐踏蛇和蠍子，又勝過仇敵一切的能力，斷沒有什麼能害你們。然而，1、2、3嚟。然而，不要因鬼服了你們就歡喜，要因你們的名記錄在天上。我想你想像下好嘛？嗰班人好開心。耶穌話：我要差你兩個，費城Ivan出去兩個，子賢同埋更出去兩個，Sherry Lady 出去兩個，出去啦！哇，短宣隊啊，我哋差你出去啦！哇，去村莊裏面趕鬼啊、醫病啊，出去兩個出去。出完去嘅時候，嗰班人翻嚟，好開心啊！耶穌，我哋頭先去趕鬼，嗰隻鬼真係走咗啊！耶穌好開心啊！頭先我哋醫病真係有嘢發生啊，好開心！主啊，因為你嘅名，嗰啲鬼都聽你説話。好開心嘅時候，耶穌真係個最差嘅短宣隊領導，當時就潑佢哋冷水，點解咁開心？點解咁開心？唔好因為呢啲嘢開心，因為你嘅名記錄在天上開心，拗爆頭，講咩啊？耶穌嘅意思係唔好因為個結果與你所想一樣開心，要因為你嘅名記錄在天上嗰陣時而開心。你們的名記錄在天上，唔係講緊上天堂，唔係講緊你死咗啦，跟住即係潘偉亮個名刻咗落去耶穌個生命冊裏面，我死咗可以上天堂，唔係講緊呢樣嘢，係講緊每一次你同神有關係嘅時候，你做一樣嘢討神心意嘅時候，神就喺你個名裏面，即係翁曉南呢個名冊裏面，你同天父嘅關係裏面，天父就會寫話：今日佢專心望咗我一眼啊！跟住你敬拜佢呢個高音係為我飆上去㗎。每一粒嘢，每一個眼神，神都喺度記錄緊。所以講緊嘅唔係死咗上天堂。係講緊你同神每一點一滴嘅關係，神都記錄。
所以我再講多次，耶穌意思即係話，唔好因為個結果同你諗嘅一樣而開心，而你要因為過程裡面我同你嘅關係嘅一點一滴都俾我睇緊、紀念緊、喜悅緊，我永遠會慶祝緊同你嘅愛關係嘅一點一滴而去歌唱。哇！如果呢樣嘢係真，如果呢個真理入咗你嘅心嘅話，你每一次嘅禱告會唔一樣。你真係對我咁好，我望一望你嘅眼，你都會記得，你都會歌頌。我諗住翻嚟咁樣服侍嘅啫喎，我冇諗過你望緊我嘅喎，但係你每一刻你都望緊我。神話唔好為咗嗰個結果與你所想嘅一樣去開心，而為咗過程裏面每一刻我都紀念同你嘅關係而開心。弟兄姊妹，如果你只係可以為神做嘢，因為為神做嘢，我都為神做嘢，講緊道而家為神做嘢。如果你只係可以為神做嘢，但係你唔可以為神唔做嘢嘅話咧，我講一次，如果你只係可以為神做嘢，但係你唔能夠為神唔做嘢，即係譬如話冇嘢做㗎，停喺神嘅同在裏面啦。即係咩啊？唔知喎。如果你只係能夠為神做嘢，大敬拜好啊，大敬拜，做嘢好啊，做嘢，不如咩都唔好做啊，享受同佢關係啊。如果你唔得嘅話咧，咁我話俾你聽，其實你愛緊嘅係神俾你嘅服侍，而唔係俾你服侍，呼召你服侍嗰位神。如果你服侍係最大嘅開心係來自於服侍嘅果效，結果同你所想嘅一樣，你嘅成就感係來自個結果嘅話，其實我哋動機已經參雜咗。我哋動機唔係再係因為愛。保羅咁講，佢話腓立比書第1章10，隔離個頁，佢話有的傳福音係出於嫉妒紛爭，一齊講嫉妒紛爭。有啲人出於好意，這等人出於愛心嘅。保羅就話唔緊要啦，第18節，這又何妨呢？如果你夠坦白嘅話咧，服侍嘅人，我哋一齊諗啊！如果我哋夠坦白，我哋每一個都會有一個心態係服侍，其實係爭競、係紛爭、係嫉妒。我喺祈禱嘅時候諗咗5條問題，你可以一齊去思想下。呢5條問題反映咗我哋係咪服侍，係咪紛爭、嫉妒？第一條問題就係：你係咪一個能夠真心替別人高興嘅人呢？特別係嗰啲同你有相同恩賜嘅人。求聖靈幫助我哋去檢視我哋嘅心。你係咪一個會真心戥人哋高興嘅人呢？難唔難啊？好難。DSE 放榜，大家都讀嗰啲科，你考得唔好，你嘅好朋友考得好過你，即係戥你開心啊！5星星啊！你努力咗咁耐，你應該㗎。你考成點啊？唔好講我啦，你點啊你？你係咪一個能夠真心替人高興嘅人啊？超難，超難。第二樣嘢，你係唔係唔介意自己喺服侍或者比賽當中扮演咩角色同埋位置嘅咧？即係咁講，你去一個地方係咪淨係你比賽你先會最興奮嘅？因為你比賽啊，但係你可唔可以做個支持者咧？去支持對方咧？第三樣嘢，你能唔能夠心平氣和地正視同埋面對自己嘅失敗咧？客觀咁吸取經驗、受教、聆聽別人嘅意見同埋學習咧？你點樣面對失敗？你點樣面對失敗？你係咪一個可以輸得起嘅人？弟兄姊妹，想問你，你係唔係一個輸得起嘅人？
你輸唔起嘅程度，就係你有幾多驕傲嘅程度。你係唔係一個輸低嘅？耶穌佢冠軍嚟到喺個馬槽出世，輸晒，為咗贏得我哋嘅心。第四樣嘢，當結果公佈嗰刻，你能唔能夠保持平靜心，以健康積極嘅態度面對一切結果呢？你點樣面對結果嘅公佈嘅咧？無論係放榜，無論係比賽，我都仲學習緊呢樣嘢，但係我好坦白咁講，未完全學習到。你會唔會喺自己服侍嗰個禮拜特別緊張嘅咧？而喺其他人服侍嗰個禮拜，你卻係無心裝載嘅，即係例如領詩啦，係咪啫？例如我講道啊，我講我自己啦，我講道呢個禮拜我特別緊張㗎。通常12月頭一個禮拜我講道啊，好緊張。第二個禮拜唔係我講，下個禮拜 Chloe 講，是但啦咁。我真係嘅，一開始服侍嘅時候，自己嗰個禮拜講道咧，奇行好，哇主啊，聖靈充滿呢個地方，跟住下個禮拜唔係我講道，係是但啦，佢奇啦，呢個唔關我事。你會唔會咧？如果你有以下呢啲特徵嘅話，咁即係你將服侍變成一個比賽，係啊。第二樣嘢，睇埋呢幅圖先，有圖睇應該。感謝主。呢個係我哋嘅週期嚟嘅啫。通常我哋會面對一樣嘢係一個預備期啦，即係我唔知啊，用讀書或者用服侍，你會明白啲。即係你喺度，你可能中四啦，跟住預備緊 DSE 啦，你就會預備期啦，咁你嘅心情就會越嚟越緊張啦，係嘛？正常。即係你呢個禮拜日領詩，或者呢個禮拜講道，好似我咁呢個禮拜講道，咁啊，跟住上個禮拜一開始諗，講咩道咧？咁啊，你預備啦，越嚟越緊張啦，係嘛？嗰班人就係咩咧？去耶穌差佢哋去趕鬼，兩個去趕鬼。跟住到臨近期啦，即係越嚟越近啦。哎呀，禮拜六啦，差唔多諗定要交咩歌啦，練領詩啦，或者講道啦，交講章啦，或者 DSE 啦，考試啦，咁樣越嚟越緊張飆升啦。跟住去到咧，結果公佈啦。講完嗰邊度啦，哎呀，好唔好咧？大用敬拜啦，好唔好咧？考完個試啦 ，DSE 放榜好唔好咧？咁兩個結果啫。去按手啦，壞結果就係你嘅心情就跌到谷底啦。哎呀，大得唔好啊，服侍好差啊。哎呀，考 DSE 考得好差啊，跟住講得好差啊咁樣。好嘅結果咧，你心情又會飆升啦。係啦，但係咧，經文話唔好因為個結果而開心。你有冇發覺你嘅心情一路起伏㗎？但係神話，我嘅心一路都冇變過，我一路都喜悅緊。點解神話唔好因為個鬼趕走咗開心咧？係因為神好想同我哋嘅心近。我唔係咁樣睇呢件事，我唔係淨睇個結果，我睇過程裡面每一刻你做嘅嘢都記喺你嘅名，都記喺天上。你做嘅每一點每一滴我都紀念。第二樣嘢，世俗嘅成功係掌握喺別人嘅手裏面，而天國嘅成功係掌握喺咩咧？自己嘅手裏面。呢個可能係我哋嘅成長啦、讀書啦、服侍啦、生命嘅成長啦，我哋去預備啦，跟住我哋好期待啦。究竟有冇突破咧？係咪個結果如我所想咧？我嘅心情就會隨住個結果嘅好壞而轉變。但神咧一直都喜悅緊我哋。你睇唔睇到一個跟住結果嘅人，佢嘅心情會隨住結果而起伏？但係你睇唔睇到一樣嘢？神嘅心唔係咁，神心一路都係喜悅我哋。箴言第21章31節咁講，佢話一齊讀好嘛？1、2、3、0。馬是為打仗之日預備，得勝乃在乎耶和華。我好中意呢個經文，我好中意呢個經文。呢經文嘅意思即係話打仗嘅時候你可以預備馬匹，不過打唔打得贏仗係在乎。你可以努力預備你嘅考試，出咩卷咧？控制唔到。出咩題目？控制唔到。你可以預備好嘅心態讀呢個書，但係講緊學校收唔收你咧？你講緊人生好慘啊咁樣。
我住唔住到樓都要個政府決定。我讀唔讀到呢個學校嘅個學校決定我去打唔打呢份工係個老闆決定我打唔打呢份工。難道人生就是這樣嗎？難道人生就係咁樣咩？弟兄姊妹，天國唔係咁樣。天國話俾你聽，天國裏面嘅福音，天國裏面嘅成功，天國裏面嘅快樂係掌握喺你嘅手裏面。神話結果喺我手裏面，唯有神可以控制結果。敲下你個頭，敲下你嘅心，話俾你聽，直到你相信為止。唯有神可以控制個結果。我哋唔好去操控個結果。我哋可以預備馬匹，但係得勝係在乎耶和華。所以你可以好安然咁樣去進入個安息日裏面，去等候神嘅結果。如果你將你所有嘅開心擺喺一樣嘢裏面，我會形容就係你儲錢、儲錢、儲錢、儲錢，儲落一個錢罌裏面，最後你會將你所有嘅身家一次過壓晒落去買大，哇開晒，你乜都冇晒。有好多人將佢所有嘢注白擺晒一樣嘢裏面，佢人生就係要識到呢個好嘅人，跟住結婚，跟住所有擺晒注碼裏面，發覺結婚之後同佢所想唔一樣，佢人生就崩潰啦。佢將人生擺晒，我要入呢間大學，入呢間大學，我嘅注碼，我每日儲錢入落個豬仔錢罌裏面，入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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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搭船去澳門，澳門啊，買大，哎呀考唔到，你嘅心情就跌落底。我覺得呢種嘅生活方式好蠢。我情願好似天國一樣，我將我嘅錢每一嘢都係入落一個永遠唔會敲碎嘅錢罌，就係天國嘅錢罌，就係同神嘅關係。而你知唔知生命裏面得一樣嘢你有控制到嘅就係你同神嘅關係。你知唔知神愛你到一個程度，佢將佢同你嘅關係嘅親密程度唔係佢決定，係你決定。你可以決定你同神有幾咁親密，呢樣嘢係神個權力俾咗你去決定。神因為佢極度渴望同你一個親密嘅關係，不過你點樣決定？你決定同佢冇乜所謂，是是但但，咁咪是是但但咯。但係你決定同佢親密嘅時候，你可以去有一個好嘅關係。聖經咁講，佢話有啲人話係你們有話説，雅各書，今日明日我哋要去呢座城，喺嗰度住1年，或者買賣得利。你唔知我講咩啦？即係咁講。我諗住未來3年去呢個地方讀書啦，跟住去呢個外國，跟住去呢個公司，跟住考呢個大學。神話，其實聽日係點你都唔知，諗得太遠啦，太遠。聖經話明日嘅憂慮唔好諗。有個同工成日問我交功課咯，我唔諗啊嚇，禮拜5交喎。我話24小時以外嘅我唔諗㗎。我都冇諗過陣間點喺度食飯，是但啦，搭到車去到求其買啲嘢食啦。着咩衫？唔好理着咩衫，聽朝起身有邊件乾咪着邊件咯。啱今朝學我又唔準太樣衰。我琴晚冇諗你今日着咩衫，唔好諗咁多住。聽日嘅嘢，生命豈不勝於飲食嘛？生命豈不勝於衣裳嘛？唔好諗咁多，24小時以外嘅唔好諗咁多。諗得太遠啦！可能1年後去呢度做咩咧？神話你聽日係點你都唔知。佢話你唔好咁樣誇口，現今你竟然似張狂誇口，其實這樣誇口係咩啊？係惡嘅。我前嗰幾排諗一樣嘢，諗到我都好唔開心。哎呀死啦！我想出書㗎真係，我唔出書會死啊！即係出咗書啊嘛，死咗人知我出過書啊嘛。咁我出書啦，之後我諗咗好多嘢㗎嘛，我 Evernote 寫到爆晒㗎嘛，我係出本書啦，跟住我諗出書，同牧師講出書，俾我出書啦，佢話唔好，你等陣先啦。書出唔出到我唔知，我好唔開心我就知啦而家。唔好諗咁遠啊，弟兄姊妹，24小時以外嘅唔好諗。你掛住諗你出唔出到書，你唔記得咗輝城坐喺你面前。我講我自己，你諗住唉做呢樣嘢做呢樣嘢，結果你控制唔到㗎。你將你嘅快樂嗰條鎖匙俾咗佢嗱，呢個係開到我可唔可開心嘅鎖匙，我交俾你。考官我交俾你啊，大學嘅校長我交俾你。
你嘅決定我開唔開心？我唔決定啦。係咪好傻咧？神話你只係需要控制一樣嘢，就係同我嘅關係，其他嘅嘢你都捉唔實。我唔係想講我嘅嘢，等我講我自己嘅嘢。我想講我嘅嘢，等你都代入到你諗下你自己嘅嘢。你諗下你自己追求緊乜嘢 achievement？ 總結，唯有真實嘅關係先至有永恆性同埋生命賦予嘅能力。箴言15章第17節，我好想呢個經文成為 V.U. 嘅經文。吃素菜，彼此相愛，強如吃肥牛，彼此相愛。有冇中意食肥牛㗎？打邊爐？有呢度，好中意。呢個經文叫你唔好打邊爐，唔係啦，梗係。呢個經文叫你唔好彼此傷痕地打邊爐。重要嘅唔係個形式啊！嚟多次聽下我講咩？重要嘅唔係個形式。食乜嘢啊？食 pizza 定食 KFC？ 我記得曾經一排投票係嘛？投票食咩？唔緊要。OK 㗎，即係我唔反對民主，但係可以投票。但係難道我哋嘅關係唔係比食啲咩更加重要咩？唔係個形式。神話一樣嘢唔係個形式，究竟係玩啊，係玩遊戲啊，係 board game 啊，係大富翁啊，定係 Uno 啊，定係鋤大 D 啊，定係晉級版嘅鋤大 D 啊，定係橋牌啊，定係玩 Uno 彼此相愛，強如打 PSV 彼此相愛，唔係個形式啊，弟兄姊妹，唔係個形式，係你個心喺咪度？唔係個形式。如果唔係敬拜到神，唔係讚美佢，唱你可以唱 Hillsong Live Hillsong United the Kingdom the New， 唔係嗰樣嘢，係冇呢樣嘢我作出嚟。唔係唱啲咩歌喎，唔係個形式啊，崇拜又得，小組又得，咩都得，你中意查經又得，祈禱會又得，傳福音又得，咩都得。唔係個形式，係嗰個心，嗰班人嘅心有冇轉向對方？耶穌話：論到生命之道係我從前聽過、睇見、親眼看過、親手摸過。哇！真係中意到呢個經文不得了。第3節，我們將所看見、聽見嘅傳俾你，使咩啊？你們與我們有相交。一個真正渴慕同神有關係嘅人，一定會渴慕同人有關係。你會覺得唔係咁咧，唔係淨係咁咧。我同有咗子言，跟住我哋講起，我哋話：喂，我哋以前咧，我哋會我住奧運㗎嘛，跟住我哋會傾偈傾到咧。好唔捨得，跟住咧佢明明係喺南昌站要轉西鐵嘅，陪我搭埋奧運，跟住翻兜翻轉頭呢個站，哇！跟住我哋講起我哋嘅關係，哇！嗰樣嘢先至有生命㗎嘛，弟兄姊妹，係生命同生命嘅真實相遇。今日開始睇到經文咧，係創世記係咪 ？OK， 唔好意思，最後啦總結，創世記1章1節講埋呢個。起初神創造天地，英文先，我認唔到中文啊，唔識譯啊。神嘅 doing 行先定神嘅 being 行先啊 ？OK， 神未創造天地之前，佢三位一體嘅神喺度做緊咩啊？關係咯。咩關係？唔知啊，總之好好咯。做緊咩啊？唔知做緊乜嘢，總之好愛好相愛咯，父愛子與靈，好好咯個關係。喺創世嘅1章1節發生之前，永恆嘅幾億萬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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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永遠嘅神都係喺永遠嘅關係裏面，係關係衍生創造，係關係衍生工作。所以頭先邊個講啊 cycle 都講得幾啱。
喺個關係裏面衍生咗做嘢，做完嘢之後翻去第7日安息日，我喺翻關係裏面咩都唔做，示範俾你睇。有啲教得好勁啊，真係先關係後事工，真係太好啦講得。但係我講嘅關係唔係打邊爐咯，係真實嘅關係。神先有 being， 先有嘅 doing。神係先係神，三位一體嘅神，然後先創造。你係咪一個看重關係嘅人咧？有冇啲好難頂嘅人啊？好難愛，好唔愛？有啦，係咪？唔好望住我講嘅時候。我俾塊鏡。喺天國裏面咧，誰愛得最多，就是贏家。喺天國裏面，誰愛得最多就係贏家。Whoever loves the most win in the kingdom of God。你會唔會咁樣去比賽嘅咧？即係假設我同子賢啊，我哋鬥邊個愛對方多啲，跟住子賢你愛我，其實我都好愛你，愛你多啲啊，跟住你都話我愛你多啲。聖話所有嘢都唔好覺得虧欠，唯有相愛覺得虧欠。哎呀，我輸咗，愛得你唔夠多啊！你都好愛我，我愛你多啲。創世記2章25節佢話：當時夫妻兩人赤身露體，並不羞恥。神咧好得意，神創造人之後咧，創造亞當，然之後佢講嗰句説話，佢所有都話好。第一日創造嘅好，第二日創造嘅好，第三日創造嘅好。Sorry， 拍到你。有咩唔好咧？神創世記裏面第一次講唔好嘅咋。佢話：那人獨居不好。我整創造個女人俾佢，等佢哋兩個都唔單止叫人同神嘅關係，叫人同人嘅關係。不羞恥係一個真實嘅關係，係一個靈會講咗啦，真實嘅關係。我唔知點形容俾你聽。冇人死咗嘅時候咧，佢哎呀，我真係好後悔冇揾到好多錢，我真係好後悔嗰一次升職我冇把握到呢個機會，我真係好後悔嗰陣時嗰間大學冇入到，冇探下病你都知，全部都係臨死嘅時候就。愛你啊！你醒啊！插住喉通常都係，因為到你死嘅刻，你唔會記得你所有嘅成就，你只會記得你建立過嘅關係，你喺人心裏面留下一個深唔深刻嘅印象。弟兄姊妹喺呢個地方裏面有冇啲人喺你嘅心裏面留下咗個深刻嘅印象？第二個問題就係你喺人哋嘅心裏面有冇留下一個深刻嘅印象？呢個就係你嘅成就。因為神留下一個深刻嘅印象喺我哋裏面。今日可以嚟到啊，可以翻嚟。我成日都講，即係唔好意思啊，攞你個位置。我成日都講，嗰陣時我第一次見你嘅時候，喺地下未裝修嘅時候，你祈禱，你仲記得我左邊嗰個 exactly 個位，我記得。我成日都講呢樣嘢，即係每一個都有啦。咁即係你有冇試過？你有冇發覺你呢幾年過咗喺 VU，你會有啲嘢記得㗎？嗰記得係你同嗰個人嘅生命有相遇過，係真實嘅相遇。我唔知點樣形容真實嘅關係，就係一種真實嘅相遇過，而你嗰刻你會覺得嗰個係 life giving 嘅，嗰個係賜予生命，嗰個係令我覺得活著有價值嘅嘢。好開心啊！即係同阿吉野家同阿輝成食飯，跟住喺度講你啲嘢，講你啊，唔好意思啊，即係幾好啊！講下你嗰啲嘢咁樣，即係真實嘅相遇。你有冇試過好
用力嘅去表白？你有冇試過好用力、好用力嘅去嗰個人唔明白你愛佢，跟住你要話俾佢聽，我愛你㗎。你有冇試過？有冇試過？你試下，你肯定認識神好多。你肯定認識神好多。唔講邊個？我有一次，跟住我話：哎呀，我其實幫你教你嘢，我係其實想你感覺到我對你嘅愛啊！我同其中一個肢體咁講。我嘗試嗰刻用我嘅方法去其實好愛錫你㗎咁樣。神用一個咩方法令到你知道佢愛你咧？就係佢嗌破喉嚨，你都聽唔到，然後佢揾一個差個仔嚟死俾你睇，黐線！即係我愛你啊，輝成咩啊？唔知我愛你啊，咩啊？唔知我愛你唔知，我死俾你睇！你知唔知我愛你啊？死俾你睇！佢要令到你知道佢愛你，而佢用一個最極端嘅方法，就係殺人。殺人是愛啊！好後現代啊！殺人是愛啊！殺子個仔是愛啊！如果你今日仲聽唔到神嘅聲音，你祈禱，求神俾你聽到，佢真係好愛你。我一齊祈禱好嘛？今日會守聖餐，我想咧好多嘢想講，說不盡嘅説話，但係聖靈幫助我哋，而家將我哋嘅説話同佢講。你嘗試下唔好用你嘅肉眼去睇嘢，你睇得見嘅嘢其實係假㗎。你所有睇得見嘅嘢其實唔係真，你試下求聖靈幫助你用你個心眼去睇嘢，唔好用你嘅肉眼去睇好多嘢，分析好多樣嘢，用你嘅心去感受下身邊嘅一事一物。如果你願意嘅話咧，我想你擺你嘅手喺心度，你話主啊，你俾我嘅心去看見，用個心眼去睇周圍嘅嘢。我今日眯埋雙眼係代表我唔再依靠我自己嘅聰明，你俾我用個心眼去看見你想我看見嘅嘢，俾我個心去聆聽你想我聆聽嘅嘢，好唔好咧？我想我哋用呢首詩歌敬拜之前有1分鐘啦，你去自己為自己祈禱。只要你嘅心願意，你可以舉高你嘅手啦。我哋求天父將佢愛澆灌喺我哋當中。佢望緊我哋，佢喜悅我哋。天父，我多謝你，我多謝你好愛我哋每一個。你話要為咗我哋嘅名記喺天上嘅名冊裏面歡喜，就係我哋同你關係嘅一點一滴。我哋唔知道最後個結果係點樣，但係我哋更加看重嘅係過程裏面，我哋同你關係嘅一點一滴，係真實嘅，係永恆嘅，係賦予生命。求你嘅愛就澆灌喺你嘅